你有平行線啦，跟住就係嗱有個 angle bisector 嘅，咁我希望你知咩叫 angle bisector？angle bisector 即係角平分線。咁你睇翻咧 SRU 係呢隻角，咁佢話俾你聽呢條 RT 咧角平分線咪即係平分隻角咯。佢就係想話俾你聽，喂呢兩隻角一樣，就係咁嘅意思啫。跟住就係有兩隻33度，咁都 mark 低埋。我哋目標係揾呢隻嘅，係啦。又係同頭先一樣，咁你呢個位咧，首先你有幾個資料啦。咁其實有一個最明顯嘅資料咧，其實你可以先用咗先嘅，就係平行線咯。你呢個平行線就多數都係啲角即係整嗰啲 alternate angle 啊，或者係 cosine angle 嗰啲咁，呢個好明顯為咁咪得咯。你呢個就超明顯嘅咁樣。咁即係話呢隻咧都係等於嘅，即係等於呢隻，有三隻一樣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頭先講嘅嘢？呢三隻角一樣，但係呢三隻角你有冇咧？你冇啊嘛，你都唔知佢幾多度。其實你有個思路就係頭先我講嘅嘢啦。你有好多隻角一樣，你又想表達佢做咁切佢做 X， 好明顯依家咧好似喂冇其他資訊喎，所以你就再諗一諗我之前講嘅嘢。冇其他資訊多數係咩？多數係四邊形或者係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。咁其實首先有一個四邊形就比較明顯啲嘅，明四邊形嚟啦。咁同埋就係你呢兩隻角加埋180度，你咁啱想揾呢隻啊嘛。咁所以你其實好明顯就可能係咁樣嘅。咁但係你話喂，但係呢隻係咩？呢隻你都冇，咁你點計咧？你本身用 X 都未解到。你就係睇下有冇辦法去表達到隻藍色，其實好似上面咁。如果你表達到呢隻叫做唔知 X 乜嘢咧，咁你咪加埋，咁你咪解到 X 啦。因為你而家全部 X 咁滯，係爭呢一隻，呢隻如果都係 X 嘅嘢，咁你就可以解到啦。有兩個方法嘅呢一度基本上，第一個方法咧就係咧，其實有兩個四邊形嘅。面仲有一個四邊形，咁呢個四邊形咧咁啱呢一隻角就係啱啱好就係你個四邊形嘅對，即係其中一隻角。咁佢咧就同佢係對角嘅，你見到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你計到呢隻角咧，或者你講到呢隻角咧，你就可以180度減呢隻去反翻過嚟。你計唔計到？嗱呢隻角你發覺，咦？呢度三角形嚟喎。哦，咁即係呢隻角其實我可以表達到。就係180度減 x 減33度，咁你就得出呢隻係147減 x 嘅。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只要你表達到呢隻角，咁你反過嚟呢度，咁你就可以表達到佢，用 x 去表達佢。咁所以咧，呢隻其實就係180再減翻147減 x， 其實即係33加 x 嘅，咁就會有晒。依邊嘅呢隻角表達用 X 表達到啊，咁你就有成隻角呢隻角都有。咁你而家再睇翻紫色呢一個咧，你就可以對角加180度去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最尾咧就會係2x 加33啦，即係呢一邊，咁就加 x 加33啦，即係呢一邊。咁你依個嘛，係啦，咁你就等於180度。嗱，咁你好38。咁所以咧，最尾你代翻入去33加38，咁就71度啊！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D 嘅71度。嗱，如果你唔用兩個四邊形咧，咁第二個方法好快講講，咁就係、其實我覺得都係難嘅。咁因為我啱啱講過，你一係就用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，一係就四邊形。咁如果你唔睇下邊藍色個四邊形咧，你就界條線睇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。咁你會發覺，當我咁樣界條，點解咁樣界條線咧？因為你發覺咧，呢度33度啦。如果你咁樣拉過嚟33，你咁樣拉上嚟呢度33，因為你目標係咩啊？你目標係希望表達到呢隻角啊。咁所以你咪諗辦法睇下點樣表達佢。咁既然冇其他招咯，咁你一定係一係四邊形，一係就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。咁所以你咁樣界條線，你有咁樣擸過嚟。咁然後下邊呢一忽咧，其實都係啦，咁樣拉過嚟。咁樣拉過嚟，咁其實呢度係 x， 呢度就係 x， 咁所以你發覺，咦，咪就係 x 加33，咪即係我頭先講嘅 x 加33。
其實你最終只要你知道呢隻 X 加33，咁你就可以對角加埋180度。嗱，所以呢條我預計即係答啱嘅人數應該更加少，即係今年 DSE。